係啦，俾你啦，俾你啦。好多時候我哋整嘢俾狗狗食，都係唔會額外咁樣加糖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就示範下點樣唔加糖去打發蛋白霜。首先呢，就加入幾滴檸檬汁，然後呢，用中速去打發，大概40至60秒左右。我哋見到蛋白呈現咗一個粗泡嘅狀態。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選擇維持中速，繼續咁樣打發。咁就會成為呢個濕性嘅發泡。如果轉為高速嘅話，就會成為中性或者乾性嘅發泡啦。咁呢，今次我就選擇咗轉為高速繼續打發。大概1分鐘左右，我哋就會見到蛋白霜慢慢咁樣轉變為影片中展示嘅狀態。大概見到一個小勾勾，蛋白霜唔會跌落嚟嘅，呢個狀態就非常之適合做蛋糕俾狗狗啦。你哋都一齊嚟試下呢個方法啦！係啦，俾你啦，俾你啦。